喂，大家好，今次簡單講個螺片草菇爬豆苗。咁啊嗱，呢個草菇啊點樣處理咧？就出水啦，俾鹽得㗎啦，多少少鹽。咁啲草菇洗乾淨咧，就原粒出水，原粒出水。咁咧啲草菇咧，大家知道有啲咁嘅污糟嘢咧，就批咗佢啦，冇啊唔使啦嚇，用手捽佢啦。咁啊出一出水得㗎喎，出幾耐咧？烚佢咯。係咁烚佢。咁咧講下啲豆苗先。不過好耐冇見喎，大家。唔係俾人拉咗集中營唔得嘅。呢度咧，呢度1斤豆苗。啊，冇講埋咁多無謂嘢，費俾人撳。嗱，咁豆苗咧，呢啲框呢啲咧，嗱啲粗啲你可以摘咗佢嘅。如果你唔係買豆苗杯嘅話，咁豆苗咧就洗1、2次得㗎啦，唔好浸佢，千祈唔好浸佢。如果我哋以前酒樓做法啦，嗱而家唔知啦，以前酒樓做嘅就好多都唔洗嘅，揀咯，執咯，因為佢豆苗咧，佢有啲以前我哋做嗰時咧未有發泡膠箱㗎嘛，有啲嗰啲竹嗰啲篾咧，即係嗰啲絲咧，你哋有陣時會食到嘅，喺酒樓好得意。咁而家就發泡膠粒啦，而家。咁以前我哋喺度揀喺度執嘅，真係喺度執喺度揀嘅，即係嗰啲粗框咧就要搣咗佢摘咗佢。咁啊屋企嘅自己洗佢啦，但係記住豆苗唔好隔夜，唔可以隔夜，要即食嘅。即係一洗佢沖佢，即係撈翻佢上嚟1、2次到啦嚇。咁啊而家酒樓可能用洗衣機洗，我唔知啦。咁啊嗰啲唔講啦，費事間俾人告喎。而家好興話俾人告。咁草菇翻嚟咧，呢啲新鮮草菇嚟嘅，咁啊要出透水嘅。咁啊啲普通螺片嚟嘅啲罐。咩牌子我唔講啦，費事啦。呢個普通嗰啲螺片嚟嘅，你可以鮑魚得嘅。嗱，鮑魚同螺片有2個做法。有啲係原罐攞嚟蒸嘅，咁以前我哋做咧就通常用車輪包嘅，就鹽水車輪包，真係走落去嗰個蒸櫃度咧蒸幾個鐘嘅。咁而家我覺得唔需要啦，你可以擺落去烚，擺落去倒啲水落去烚一陣間，跟住你開個細火或者冚住佢，由佢焗嚇，咁啊慳翻啲柴火，你攞去蒸幾個鐘唔好玩啦，大佬，即係會攞去烚，成罐掉落去烚啊嚇，即係用個細火咁，跟住如果你鮑魚嘅話，你嗰啲鮑魚係硬。如果佢夠火爐咧，其實都唔使點整啦。而家我發覺嚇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啲嗱記得要出透水喎，唔係啲草菇有噏味喎嚇，咁啊出透水。咁啊而家我哋要煨住佢先。咁如果你用普通草菇咧，就你可以用普通雞湯。如果不嬲現酒樓做法用雞湯就煨住佢嘅。煨住意思就揾啲雞湯浸住佢，滾翻起佢浸住佢。用啲魚湯啊咁或者調少鹽糖味啊，唔落顏色嘅就咁浸住佢。通常我哋就會晏晝啲個鐘數做噶啦。如果夜晚出酒席啊，譬如落場之前咧2點半之前咧就煨好晒佢嘅，咁啊夜晚出酒席用嘅嚇。咁豆苗咧就係唔使嘅，如果而家洗就大鑊噶啦，即係一洗啲豆苗一索咗水落去就瀨嘢啦。咁而家我自己食梗係少洗啦，係咪先？咁出邊就唔係好洗嘅，而家唔知啦。嗱咁啊搞掂啦，咁啊倒咗佢咯。呢個菜有一道好嘅，呢個冬菇唔係呢個草菇煨住個鮑魚咧，你可以做一日做嘅。即係如果你屋企做節咧，如果你屋企做節咧，可以提早一日做定先，煨住佢先，煨先即係浸住佢。嗱呢啲普通螺片啊，當啲部係嗰啲鮑魚仔啦。不過我中意食啲隻螺片，我覺得螺片仲好食過鮑魚仔。呢個叫咩牌子我唔費事講啦。咁啊輕輕燒翻熱隻鑊啦，咁你俾少油落去。嗱唔使俾蒜頭，如果落蒜頭就落蒜子，蒜子就即係炸咗個蒜頭，再落嗰啲唔講啦，嗰啲通常爬落去就落蒜子嘅，一係就即係炸咗個蒜頭，就揾啲上湯煨住佢蒸一蒸佢。咁啊就通常爆佢嘅啲草菇，我哋爆佢有啲可以落片薑嘅，不過我唔落啦。即係爆佢，等佢剔咗嗰啲噏味嘅，啲草菇有啲噏味嘅。咁啊爆佢，通常落紹酒嘅，普通紹酒得噶啦。今次簡單啲啦，啲人話我又喺度搞到咁複雜，嗱唔好爆窿佢喎，咁爆佢，去咗啲噏味咯喎，咁你成罐落去最簡單，倒落去。我覺得呢隻牌子 OK 嘅，唔講啦，費事。嗱咁樣滾翻起佢，佢本身
咁你可以今晚先食㗎啦。咁你咁餵住佢，滾翻起喎，滾翻起喎，滾翻起喎，滾翻起就唔係滾住佢喎，滾翻起就熄火，由佢喺度浸。啲叫餵住佢，啲先叫佢餵住佢。咁咧今晚食嗰陣時咧，其實佢顏色差唔多嘅啲顏色，佢都做到好好嘅。呢係紅燒嚇，咁啊一路咁浸住佢，咁啊滾咗佢浸住佢，咁啊揾個碗擠住佢啦。你今晚食又得，如果你早一日做都得嘅呢個動作。咁啲草菇就好 fit 嘅，即係如果你草菇譬如你新鮮買翻嚟，你就咁擺喺雪櫃，佢如果第二日咧，你一擺喺雪櫃第二日咧會黃晒噏晒，所以一定要處理咗先。你可以咁樣處理咗。如果你鮑魚仔咪咁掉落去鮑魚仔咁搞咯，即係嗰啲鮑魚仔啊，即係嗰啲紅燒啊，最簡單嘅做法。咁你鮑魚汁我唔講啦，就要攞上湯攞火腿湯做，咁啊搞掂啦，餵住佢。咁今晚點樣煸熟嗰個我哋叫煸啦，其實係有煸有霎咁啦，整熟嗰個豆苗咁啊爬落去，非常之簡單。頭先唔記得撳掣。嗱，咁呢啲咧就我俾一啲糖啊，我頭先唔記得撳掣，俾啲糖，俾啲鹽啊，頭先俾咗噶啦。咁啊俾啲廚酒，即係薑汁酒啦，嗰啲廚酒啦。咁就油，廚酒咧就我嚟辟咗嗰啲，正常係俾薑汁酒嘅，就係辟咗嗰啲草青味嘅。糖咧就係要佢碧綠嘅，鹽咧就要佢底味。逼埋嗰啲菜嘅水分出嚟。嗱，咁豆苗咧，你想佢唔結咧，有陣結味咧，就係俾油啊，落好多油佢哋。咁我咧就慎防大家度好恐怖咁啊落，最好用芥花籽油啦，咁就咁啊再滾翻起佢先。咁咧呢個做法咧就好簡單嘅，係唔會黃噶。到你食到最後嗰刻咧，即係。就算你食到凍晒咧，成碟咩？嗰碟菜咧，都即係碟豆苗都會繼續係綠色㗎，唔會冇點你嘅。嗱，咁一半先啦，咁太大鑊咧就打唔切啊，打唔起。咁譬如果你喺屋企做節嘅，呢個最 very good 啦，我覺得。如果做節嘅最好就譬如你烚完蝦啊，用嗰啲烚蝦水啊，或者蒸完魚嗰啲有鑊水喺度，咁你用嗰碟水咯。咁唔好等佢滾翻起喎，滾翻起就出事嘅喎，所以就少少水咁煸熟佢咯。咁咧嗱，呢啲就係煨緊嘅，頭先同大家講嘅煨緊，咁啊可以用個細火煮翻熱少少先。咁我而家可能 cut 機先啦，咁得㗎啦，可以撈起佢㗎啦。咁你自己揾個篩啦，最好揾個篩撈起佢，撳乾啲水咯。咁你再淥埋嗰一半咯，咁嗰一半就可以再俾啲底味咯，即係再加翻啲鹽糖味油嗰啲咁咯。嗱，記住一定要俾多啲油啊，一定要俾多啲油啊。其實都唔係好夠油嘅呢度已經再俾多啲，佢先滑嘅豆苗。咁啊撳翻佢出嚟咯，盡量撳咯，撳咗出嚟備用啦。cut 機先，費事咁長話長氣俾人鬧。時間關係，咁咧豆苗咧就你用個篩啦，用你嘅所有嘅方法。盡量撳晒啲水出嚟啦，就唔好焗住佢喎，就咁攤住佢咯喎，咁啊撥散佢咯，準備我係淋個汁落去咯。呢個汁咧，你真係要俾啲試味啊！如果你冇呢個罐頭，就打個蠔油芡落去。嗱，咁啊，呢個水呢個芡有多㗎，呢個芡一定有多㗎，試試先。為咗唔好嘥嘢，起見我倒嗰啲汁先。嗱，咁個芡就個汁差唔多夠味㗎，不過我想佢個提升佢少少鮮味，就滴咁多蠔油咯。咁佢本身原先都有啲色嘅，不過佢啲色一早俾咗嘅，咁咧就會啞咗嘅啲顏色。咁啊正常打完芡先至俾老抽嘅。不過我哋屋企就俾咗老抽先啦，俾一滴好咯喎，俾一滴色，佢啲色都好靚啊做得。佢唔係淨係老抽嘅佢應該俾啲色素落去。我哋俾一滴啦，多一滯，減翻咗。如果太深色咧，就會變咗好黑噶啦。而家可以埋個芡落去啦，普通生粉水啫。咁啊，視乎情形啦。嗱，呢個要結少少㗎。
如果唔係咧，你一倒落個豆苗度咧，佢會卸晒芡嘅，佢會卸晒啲成個冇嘢睇嘅。咁開翻大個火，都唔夠結。啲豆苗唔驚㗎啦，有佢凍都唔怕㗎，少少凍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就算少少凍都唔怕㗎，佢唔會再黃㗎啦。即係你記住，好似整嗰個生菜咁啊，即係好似整玻璃生菜咁啊。你一落咗去就要撈㗎咁滯㗎啦。嗱，結啲㗎，要好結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一拎到出去咧，都未上到台，跟住咧嗰啲汁已經嚼晒落去個豆苗裏邊㗎啦。瑤柱咧仲要結啲啊！嗱，咁人哋點解人哋酒樓哇出嚟咁粒粒令咧？佢就俾咗啲個芡裏邊咧，最後係俾個餸尾油。嗱，俾我哋落橄欖油啦，係咪先？呢啲食多少少都唔怕嘅嚇。嗱，咁啊搞掂啦。咁啊，首先就落草菇先嘅。佢就算而家咁樣整呢個豆苗咧，佢就算擺到今晚咧，即係擺幾個鐘咧，咪擺一日梗係唔得啦。擺到譬如食完餐飯咧都未食完咧，佢都唔會變色嘅，都會綠，即係都會咁樣碧綠色㗎嚇。咁啊咁再淋啲包片，即係啲包汁螺片啊，佢話咧唔知。嗱咁啊搞掂啦。咁如果你有鮑魚仔，咪落鮑魚仔都其實都好靚㗎啦。咁啊真係好簡單呢個餸，咁就嗰啲菜就唔會苦澀。一定要夠油就會好滑溜嘅，嗱咁啊好簡單啦，即係我唔想落咁多芡，嗱咁啊搞掂啦，咁啊過年咁啊一家一齊食就 very good，咁啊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，拜拜。